Hello，大家歡迎翻嚟 Jack's Channel。咁話說咧，我哋上一次嘅身心靈系列咧就講到點樣連結你嘅高我啦。今集咧就想同大家探討下點樣去連結你嘅前世信息嘅。咁咧話說喺呢度咧，先事先聲明啦，今集係我自己個人經驗所談嚟嘅，亦都係一個淺嘅分享啦。咁咧如有任何不專業嘅地方，就請大家見諒啊。咁咧話說咧，我咧就係今年年頭嘅時候咧，就開始想揾我嘅前世。咁我開始咧就喺網上嗰度咧就揾一啲網頁，睇下可以邊一度揾到我前世啦。嗰陣時咧，我記得我就揾到有一個台灣嘅機構，就話可以咧搖佢咁樣咧幫我去揾我嘅前世。咁可能咧佢去搖佢收到我信息，跟住然後咧就知道我前世係點樣啦，係咩人啦，跟住咧就會俾翻個報告俾我啦。嗰陣時我係好心動嘅，但係咧由於我真係無從去知道佢入邊嘅信息係咪正確啦，所以我咧最後都係冇做到嘅。咁但係咧去到年中嘅時候咧，我就開始有契機去真係認識到我嘅前世啦。咁所以咧就想喺呢一度同有興趣了解自己前世嘅朋友咧分享下，到底我係點樣去得知啦。咁咧，第一個令到我去認識我前世信息嘅咧，就係靈氣治療 Angel Therapy 啦。咁我喺之前嘅集數都有講過，我有接觸過靈氣治療啦。咁其實咧嗰陣時我去做啦，我都有講過咧，我真係冇乜期盼去做嘅，純粹係即係唔同嘅方式試下，可唔可以幫到自己啦。咁但係咧喺靈氣治療入邊咧，其實就真係會有陣時會連結到你前世嘅信息嘅。咁有陣時啦，可能我哋想探討某一啲 topic。某一啲嘅題目嘅時候咧，咁跟住咧，天使嘅能量就會幫你去睇翻你呢一個靈魂嘅前世信息，而係有助你去解決你當時嘅需要咧。咁可能你就會咧到時就知道㗎啦。咁我咧曾經喺我嘅自己一啲報告入邊咧，都有見過前世嘅信息啦，係關於我嗰陣想去諮詢嘅問題嘅。因為我哋可能前世發生過好多事情㗎嘛，咁我唔會逐樣嘢同你講啦，就同你講一啲有關聯嘅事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係其實喺靈氣治療度咧，第一次接觸到關於我前世嘅信息嘅，甚至其實或者之前我根本都唔知我係咪有前世啦。咁咧佢入邊啦就會講一啲相關到你嗰陣時諮詢嘅前世信息啦。咁可能咧你都唔係話叫做真係特登去問我，好想知道我之前係一個點樣嘅人，而係咧咁樣去了解你嘅前世咧，係關於你嗰陣時去諮詢嘅問題。而呢一個咧就係我認識到前世資訊嘅第一個方法，就係靈氣治療。咁嚟緊咧就想同大家介紹第二個方法，就係咧喺之前嘅集數都有講過嘅，就係 muscle test 啦，肌肉測試。咁肌肉測試咧喺呢度點樣做咧就唔長談啦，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之前集數。咁 muscle test 咧就係好好去幫你揾前世嘅一個工具嚟嘅。咁喺呢個 Power vs Force 呢本書入邊咧，作者都有提過啦。佢其中一個好出名嘅例子咧，就係幫佢舅仔去揾佢嘅前世。咁我嗰陣時咧係睇書去自學 muscle test，然後咧跟足佢嗰啲問題咧去揾到我嘅前世嘅。咁嗰陣時我都幾震驚啦，因為都真係好確切咁樣揾到呢個人嘅性別啦，佢嘅國籍啦，佢嘅職業啦，佢嘅婚姻狀況啊等等嘅嘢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幾神奇。咁咧muscle test 真係一個好嘅方法啦，因為你可以多角度咁樣去問到關於你前世嘅事啦，你係一個點樣人啦，或者係咪一個人啦，係啦。咁咧呢個就係第二個介紹俾大家去認識自己前世工具。咁嚟緊咧想介紹第三個工具啦，但係呢個咧我個人嚟講咧覺得係比較間接嘅。呢個咧就係催眠啦。咁話說咧喺催眠入邊咧，其實有一個小部分啦，我哋咧有一個範圍咧就叫做前世回溯。咁咧嗰陣時咧，我記得我上堂去學習催眠嘅時候咧，當老師講到話咧，其實喺催眠入邊咧係有前世回溯呢一部分，我係覺得好興奮。我心諗哇，係咪真係入一入個狀態就揾到我前世咧？咁哇，好似嗰啲人想像咧，自己一入到去個催眠嗰度咧，見到自己係埃及皇后嗰啲咁樣。咁但係咧，結果咧，當老師真係幫我做咗一節佢叫做前世回溯 section 咧，我個人就認為嗰一個咧，其實我見到嘅畫面唔係前世回溯，只不過係見到一啲潛意識嘅事情，
用一啲影像啦，或者一啲人事物啦喺入邊去話俾我聽我潛意識點樣。呢個係我個人嘅經驗啦。但係反而點解我都會講催眠係可以幫助你揾到你嘅前世呢？不過比較間接，就係因為咧我喺上堂嘅時候啦，有一節咧係講到話要我哋去面對我哋恐懼嘅事情。咁我嗰陣時咧就即刻諗到一樣嘢，咁其實係一個人嚟嘅。咁我就講話真係好驚呢個人。跟住咧就我同學就幫我做催眠嘅 section 啦，然後咧我入到去啦，我喺最後出翻嚟清醒狀態之前咧，我係選擇咗去擁抱我眼前呢個人，而且感覺係好莫名嘅感動同埋好想喊。但係咧我係真係可以同大家講啦，當時係完全唔認識我眼前呢一個人嘅，真係唔認識佢。直到咧好後期嘅時候啦，經過咗可能一啲靈氣治療啦，亦都經過咗自己一啲 muscle test 去再反覆咁問咧，我先至好肯定咁樣，其實我嗰次嘅 section 見到個人咧係我嘅其中一個前世嚟嘅。咁而我認知嘅契機亦都係因為咧，我幫我有一個朋友做催眠啦，跟住亦都係做恐懼呢一個課題。咁咧佢就同我講話，佢好驚鄙視嘅眼神。咁啦，我後尾問佢啦，可唔可以仔細望下鄙視嘅眼神嚟自邊度？咁佢睇真啲，發現原來係自己嚟嘅。咁就係嗰下契機令我喺度諗，會唔會我做呢一個關於恐懼嘅環節，其實我見到嗰個人都係我自己呢？但係雖然佢明明同我唔同，但係我就係正因為問咗呢條問題，就發現咗原來嗰個係真係我前世嚟。咁咧喺呢一個震驚嘅事情啦，當我得知之後呢。其實喺單好短嘅嗰一個 section 入邊咧，我擁抱佢，其實我哋已經係療愈咗我哋嘅前世。咁咧，所以咧我就想喺度同大家分享啦。催眠咧係第三個認識可以了解你前世嘅工具，但係咧係比較間接嘅。咁咧去到第四個工具咧，就想同大家分享就係阿卡西記錄啦 （Akashic Record）。咁Akashic Record 咧，大家如果了解嘅話咧，就係你靈魂嘅資料庫啦。咁其實亦都好出名咧，可以揾到你前世資料，就唔喺呢度詳述啦。咁所以呢度咧就係我認識嘅4個工具啦，3個比較直接，一個咧比較間接少少啦。咁咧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完呢啲工具咧，亦都想喺度同大家淺談點解要了解你嘅前世。到底我哋唔係真係純粹係好奇，定係我哋有呢個需要去了解我哋前世呢？咁喺我經過咧好多嘅事情啦，亦都有一啲靈性上嘅知識嘅提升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其實了解我哋前世咧係有2個好重要嘅原因嘅。一個咧就係我哋咧必須要去療愈我哋前世啦，了解我哋嘅所有，包括我哋過去世嘅自己咧，我哋先可以好好咁同自己相處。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得出嚟嘅一個感受啊！真係好大嘅感受。當你真正去療愈咗所有世嘅自己嘅時候，你會感覺到嗰個內在轉變，你一個對自己嘅意識上嘅轉變係好重要。至於咧第二樣咧，我覺得都係好重要，你要了解你嘅前世原因咧，係因為你前世咧可能遺留住一啲嘅意識啦。一啲嘅誓言啦，而你係唔知道嘅。咁但係嗰個情況就係咧，你嘅前世作出嘅一啲誓言，可能只不過係喺佢嗰一世度合用，而對於你今世係唔啱用嘅。但係因為嗰一世作出過嗰一個誓言啦，或者有一啲我哋先喺度講唔好嘅意識，當你帶到去今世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可能咧影響到你今世嘅發展，或者咧，影響你今世嘅意識狀態，甚至係作過一啲誓言咧，亦都會連帶影響你今世決定啊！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喺呢一個情況之下，我個人經過靈氣治療之後咧，係的而且確係好多方面都良好咗好多，重擔亦都少咗好多啦，不必要嘅一啲糾纏掛葛亦都少咗好多，所以咧好想喺呢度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去連接到前世信息嘅工具啦，同埋我覺得點解咁重要嘅。咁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咧想揾到你前世嘅各位觀眾啦。咁如果咧大家想喺同我討論下，或者再
傾更加多嘅嘢咧，可以喺 comment box 度話俾我聽啦。如果中意睇呢一個 series 嘅咧，都可以不妨俾一個 like 我啦，同埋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咁咧，我哋咧身心靈嘅系列咧，今集咧就講到嚟呢度啦。我哋咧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